我哋無論對自己啦、對人啦，甚至喺信仰裏面，我哋有陣時都會過分嚴苛，又有一過分寬鬆。其實唔係人去決定，而係耶穌基督即係神去話俾我哋知。好似嗰度文士法利賽人去猛咁話婦人嘅問題嘅時候，耶穌其實唔係好 like 嘅。係啊，但係代唔代表耶穌覺得個行淫婦人冇問題呢？又唔係嘅喎。我不定你嘅罪，以後唔好犯罪，咁咪只係話佢有罪。其實耶穌唔係就咁讓個婦人，喂，你走啦，你之後做咩都得噶啦。如果用自己嘅睇法，有機會我哋會跌咗入去文士法利賽人，亦都有機會未必識得反省自己做嘢會唔會有欠缺。咁呢啲位我哋都要小心。我哋唔係邊一個可以喺度指指點點，嚴謹同寬鬆呢樣嘢呢，我哋係好需要反覆去求問。即係信耶穌唔係今日信耶穌，跟住等到升天堂搞掂，冇嘢煩啦，乜都得。其實信耶穌係講緊你每一日都係同神有親密嘅關係，每日都係問主。嗱，問主好得意嘅，通常你問神啲乜嘢，唔單止係我要乜嘢，我需要啲乜嘢，你可以同神咁求。其實你係需要問主係咪 appropriate 呢？係咪應該呢？會唔會講啲係太過嚴苛啦？其實唔小心傷害咗人都唔知，抑或其實明明見到又唔出聲。我哋好多時候做一個決定嚴謹寬鬆，冇問神究竟拿捏得準唔準，讓我哋去依靠神，唔係淨係問神要啲乜，問神你個心喺邊度，你想個尺點擺喺我嘅生活，喺我嘅生命，你想點擺我，你想擺我喺邊個位，你想我將呢件事個 position 擺喺邊個位置，求主去敞開我哋嘅心。